歡迎各位收聽陰屍夜魂，我係藥毒師，繼續打更人。上兩集講到黃二狗佢哋成家人好奇怪，佢哋個肚突到大一大，佢老豆嘅肚亦都係，而且仲飲啲生嘅血嘅添，更加係黃嬸深更半夜嗰陣會去到孫太老爺，即係孫太老爺嘅嗰一邊啊，即係佢哋嘅舊屋嗰度。而呢次我翻到嚟，有一句話叫做遠怕水，近怕鬼。而呢句話嘅意思，其實就係民間嘅一種規律嚟嘅。就好似話啦，水性好嘅人，佢哋出遠門嗰陣，如果遇見啲大河啊或者湖啊咁之類嘅，就算佢哋嘅水性點樣好都好，但係亦都唔會輕易落水游水啊。因為呢度唔係佢屋企嘅嗰邊嘅嗰啲水域啊。你根本就唔熟悉水下邊究竟係咩情況，貿然落水嘅話，好容易就會出事。至於近怕鬼，你諗下啦，喺你屋企嘅隔籬屋啊，咁隔籬屋嘅屋入邊吊死咗個人啊，即係吊死嗰個人。咁你如果住喺佢隔籬嘅話，你話你會驚唔驚啊？嗱？而黃小翠一個寡婦吊死咗喺屋企入邊，村入邊嘅人日頭嗰陣都唔願意經過佢屋企嘅門口嗰度，但係村長嘅嗰個老婆，即係呢個癲婆，佢一啲都唔驚嘅，依然係每日住喺入邊嗰度。老實講啊，呢一年嚟睇住村長嘅老婆喺屋入邊嘅遭遇，即係佢嘅生活啊。當初佢害死咗大山叔嘅嗰啖氣啊！呢陣時其實我已經冇咁嬲佢，有陣時見到佢成身污糟邋遢、披頭散髮行喺村入邊嗰陣，我甚至會同情佢嘅添啊！就好似我之前講過嘅咁樣，愛與恨、憐與憎都唔係絕對，即係愛同恨同埋憐憫同埋憎恨都唔係絕對嘅。見到村長嘅老婆三更半夜出現喺呢一度，我一時間都唔知係咩回事，就即刻將佢扯埋一邊，細細聲咁喺度同佢講啊！即係我原本去到黃二狗嘅屋嗰度啊，咁失驚無神咁樣喺門口嗰度裝黃二狗屋企入邊嗰陣，點知村長嘅老婆居然喺後邊度，即係我發現有個人啊，卻發現村長嘅老婆喺我後邊度數住咁望住我，所以我即刻將佢拉埋一邊。我問佢：你三更半夜做咩唔瞓覺啊？跑過嚟呢度做乜嘢啊？而佢卻傻更更咁對住我笑咗下，然之後喺袋入邊攞出一個污糟邋遢嘅碗出嚟，裝住半碗嘅飯啊，上邊啊仲飄住幾片嘅菜葉咁樣。哎呀，飯好啦，我係過嚟叫小翠食飯噶。佢嘅呢個笑聲令到我心入邊好唔舒服啊！之前啊，黃小翠佢返嚟之後嗰陣，亦都好細心咁樣照顧過佢一段時間嘅，又同佢沖涼，又同佢洗衫，每日都煮飯俾佢食啊！但係黃小翠佢死咗冇幾日啦，佢又返到去之前嘅嗰副咁嘅樣。我捉住佢手上邊嘅碗，推到返去俾佢，細細聲咁樣同佢講：你返去自己食啦，小翠走咗啦，佢以後都唔會食飯噶啦。而個癲女人卻對住我搖咗下頭：唔係啊，小翠要食飯啊，佢年紀細，要食多啲飯先至會大個噶。講住就喺黃二狗嘅屋企門口度就咁入咗去。老實講啊，我睇到佢而家咁嘅樣，心入邊真係有啲難受。但係我係諗到一個問題，再次扯住佢：做乜嘢啊？小翠喺入邊啊！而佢笑住岌咗下頭：係啊，小翠要食飯啊！好，咁你送飯俾佢啊！講住，我放開咗佢。
然之後呢個癲女人就推開咗黃二狗嘅屋企嘅門啊，大搖大擺咁樣行咗入去。佢一行入去之後冇幾耐，我就聽到黃嬸嘅聲音。哎呀，二狗啊，你唔好打啦，嗰個女人又嚟啦，你快啲理下佢啦。屋入邊傳嚟一陣噼里啪啦嘅打嗌聲，村長嘅老婆喺度喊咗起身，然之後黃二狗嘅聲音響咗起身：你個死癲婆啊！我警告過你幾多次啊！唔好再嚟我屋企啊！你咪聽唔明啊！你再嚟，信唔信我堆你成堆到你變肉醬啊！村長嘅老婆喊到更加之大聲，而黃二狗亦都咆哮咗聲：我仆你個臭街啊！你聽唔明啊嘛？我而家就將你剁成肉醬！之後一陣搶奪嘅聲音，黃嬸喊住喺度邊喊邊喺度嗌：二狗，你唔好衝動啊！佢係癲噶，佢聽唔明你嘅嘢噶。哎呀，我求你快啲走啦！唔好喺度搞我哋啦！終於我都行咗入去，而廳入邊，黃二狗兇神惡煞咁攞住一把菜刀，而村長嘅老婆趴咗喺佢嘅面前度攬住佢嘅腳，而黃嬸就趴咗喺黃二狗嗰度，亦都攬住佢嘅腳，想要制止佢去劈人啊！我喺門口度大嗌聲：你得啊吓！要將人哋剁成肉醬啊係嘛？二狗聽到我嘅聲音之後，抬頭一望，成個人都懵窒咗喺嗰度，佢手上面嘅菜刀砰一聲跌咗落地。二哥，你做咩嚟咗嘅？我三步兩步咁行咗過去，將村長嘅老婆扶咗起身。點啊？我唔可以嚟啊係嘛？如果其實我行近先睇清楚，呢陣時嘅二狗同前幾日個樣完全變晒，佢頭上邊嗰啲血管突晒出嚟，面色亦透住一陣嘅黑氣，即係睇落去即係一陣黑氣喺表面度嘅咁樣。更為之顯眼嘅係佢嘅肚又大咗唔少，冇外衣嘅，即係佢而家冇着住衫，冇外衣嘅遮掩，睇落去簡直就好似有咗成7、8個月嘅大肚婆嘅咁樣。之後我就注意到佢身後邊嘅台上邊嘅嘢，一盞點着嘅油燈，仲有一把我哋喺電視機入邊見到嘅啲民國時期嘅嗰啲，即係啲人食煙嗰嗰陣啊，嗰啲煙筒啊，好長嘅嗰煙筒啊，煙槍啊叫做，正放住支煙槍，隔籬嗰個俾人哋拆開嘅黃紙包入邊有一個暗紅色類似好似啲棗膏嘅咁嘅嘢，而呢嚿嘢散發住一陣好奇異嘅香味，就同我嗰日喺山上邊打開咗黃小翠嘅空嘅棺材所聞到嘅嗰個味一模一樣嘅。我即刻推開咗黃二狗，呢陣時佢哋慌慌張張咁樣撲到嚟台呢度。如果你做乜嘢喺度？如果我問緊你啊，你要搞緊啲乜嘢啊？如果黃二狗慌慌張張咁樣將嗰啲嘢攬實晒，即係攬實住嘅。如果你唔好理我啊，我求你，你唔好理我得唔得啊？講緊嗰陣，村長嘅老婆拎住個碗飯去到即係個廳嘅一個角落頭嗰度，然之後去掀開即係個角落頭嗰度有一塊紅布遮住嘅，即係遮住啲嘢嘅塊紅布，然之後掀開咗塊紅布。黃嬸見過我勢唔對路啊，想即刻跑過去制止佢，但係已經嚟唔切啦。小翠，姑姑將飯送過嚟啦，你快啲食飯啦。紅布一掀開，我睇到我呢世人最觸目驚心嘅一個場面啊！喺牆角嘅嗰度企住一個冇血肉嘅骨架。我以為係凍住噶，即係用紅布冚住凍住咗一件嘢喺度。骨架上邊着住紅色嘅衫同埋褲，仲有繡花鞋。而隔籬嘅地上邊仲堆住一堆好長嘅嗰啲咁嘅嗰啲屍嗰啲蛔蟲啊，即係嗰啲喺屎坑嗰度有嘅嗰啲蛔蟲啊，咁咩屍體上邊嘅嗰啲蛔蟲啊，喺度捐嚟捐去嘅，仲有啲肉啊內臟咁之類嘅嘢。呢陣時我突然之間諗翻你之前嗰幾日發嘅夢啊，
喺昏暗嘅環境入邊，黃超翠着住一件紅色衫，喺度喊住咁樣向我求救。二哥，救我啊！我好痛啊！快啲救我啊！村長嘅老婆嗰個癲女人啊，佢見到咁嘅場景，佢一啲都唔驚，依然係傻更更咁樣攞住碗上邊嘅嗰碗飯，遞到去個骷髏骨嘅面前呢度。小翠，食飯啦！呢陣時，我忍唔住乾嘔咗一啖啊！對眼即刻變到紅晒，成個人幾乎就要冧咗落地。但係我忍住咗，壓制住心入邊嘅恐懼同埋憤怒嘅情緒。我一嘢捉住咗黃二狗個衫領，用嗰隻仲有流緊血嘅右手向住佢塊面用力咁樣一嘢就中咗兩拳。你條仆街唔家產啊吓！你究竟對小翠做咗啲乜嘢啊？黃二狗呢陣時好慌張咁話：二哥，你聽我解釋吓，唔係你見到嘅咁樣啊！我冇將小翠點啊！我已經按照你嘅吩咐將小翠埋咗噶啦，就埋喺。佢仲未講完，我又一巴咁樣直接一巴升咗喺佢塊面上邊。我扑你個臭街啊吓！到咗呢個時候，你仲想呃我？講住，我將嗰日喺棺材嗰度攞出嚟嘅嗰隻黃小翠嘅高踭鞋掉咗喺佢面前，埋咗啦係嘛？你埋咗喺邊啊？啊！做咩講啊你？黃二狗啊，窒住咁樣望住嗰隻高踭鞋。原來你已經知道啦，我知你老味，你做埋晒啲咁嘅陰質嘢啊！睇我今日打死你！講住，我有力有拳有腳，有拳有腳咁樣又中佢。黃二狗俾我打到一啲還手嘅能力都冇。呢陣時黃嬸喺隔籬睇住，亦即刻過嚟扯住我。哎呀，小雨啊，你想打死人咩？如果要死嘅話，你先打死我啦！黃嬸，佢做埋晒啲咁陰質嘅嘢，你仲要包庇佢？黃嬸喺度喊住喺度話：哎呀，小雨啊，你聽阿嬸同你解釋啦，二狗佢冇害過人啊。地上邊嘅嗰啲嘢係我喺殺豬場度執翻嚟噶，人哋唔要嘅嗰啲豬內臟嚟噶，就係你前幾日你唔喺門口度見到我攞跌出嚟嘅嘢咩？我一時間但係就算係咁樣，二狗點解要食呢啲嘢啊？黃嬸耷低頭，沉默咁樣講咗兩個字：安胎啊！原嚟二狗嘅肚入邊有咗小朋友。有啲人就覺得唔係嘛，咁搞笑啊！男嘅點可能會有小朋友噶？但係之前都講過啦，孫老太爺招咗二狗嗰兩父子做女婿啊，想要借種啊，等孫盈盈同佢哋孫家延續香火嘅呢件事。嗰陣時我亦都講咗啦，一人一鬼，就算係咁就算生出嚟，亦唔知會生啲咩嘢出嚟，可能係怪物嘅添啊！而孫老太爺唔甘心佢哋孫家絕後啊，咁佢哋生出嚟嘅孫嘅後代，咁要活嘅人先至係算係真正咁樣延續佢哋嘅後代噶嘛，所以佢就用咗一個好特殊嘅辦法啊，就係等個男人受孕啊，可以生小朋友啊。如果話孫盈盈生出嚟嘅小朋友係鬼嘅話，咁二狗佢哋兩父子佢哋生出嚟嘅
咁就絕對係人啊！呢個辦法聽落佢好奇怪，但係卻亦都存在好大嘅問題。因為就算係等佢哋二狗佢哋兩父子受孕啊，亦都改變唔到個細路嘅阿媽係鬼嘅呢一件事。因為呢種事係違背咗人倫嘅。個小朋友啊，亦都冇可能好似正常嘅嬰兒嘅咁樣喺個肚入邊發育啊。而好多年之後，我先至知道呢種胚胎唔係胚胎啊嘛，有一個特殊嘅稱號，叫做陰胎。而陰胎嘅發育嘅條件極為之苛刻，而佢嘅母體啊喺懷孕嗰陣啊，係需要進食大量嘅生肉啊、生血啊咁樣，先至可以幫佢提供養分嘅。而其中啊，以生嘅人嘅血肉為最好嘅，動物嘅即係動物同埋畜生嘅嗰啲血肉就僅次於人血咁啦。而懷孕嗰陣啊，母體對生肉同埋生血亦極為之敏感嘅，一日唔食嘅話，簡直就好似欲火焚燒嘅咁痛苦。二狗佢哋兩父子受孕嗰陣，理智勉強咁樣壓制住佢哋嗜血嘅本性，但係時間長咗之後就真係冇辦法啦。只有黃嬸唯有諗盡辦法啊，喺出邊嗰度收集一啲動物嘅內臟翻嚟俾佢哋食嘅。由於收集嘅內臟有限，黃伯又肉赤個仔，所以就自己唔食，全部讓俾二狗食啊！但係呢種咁嘅嗜血嘅慾望，你越壓制佢，咁之後爆發起身嗰陣，就越更加之猛烈啊！黃伯最開頭有成10日都冇食過生肉啊，最後終於失去咗理智。嗰陣時啱好黃小翠死咗，我叫黃二狗佢處理小翠嘅身後事，之後所發生嘅事就唔使點講啦，應該可以想象到。我淨係可以講嘅係黃二狗佢由始至終都係食嘅都係啲動物嘅內臟，再之後黃嬸喺出邊嗰度揾到嘅嗰啲嘢已經冇辦法可以供給俾二狗佢哋兩父子。黃伯喺極度痛苦之下，選擇咗離開咗黃家。嗰日我喺水溝嗰度見到嘅嗰個黃伯啊，其實就已經係佢離家之後嘅事啦。而啱啱我入門口嗰陣，見到二狗佢台上邊嘅嗰支煙啊，即係嗰支煙斗啊，就嗰一嚿嘢啊，呢嚿嘢就係孫老爺子，即係孫老太爺，佢要嚟控制佢哋用嘅。孫老太爺呢隻100年嘅老鬼，佢活嘅年代正係民國時期。由於嗰陣時嘅時期比較特殊，嗰陣時好多人都會食嗰啲咁嘅福壽糕嘅習慣，所以你嘅孫老太爺佢屋企啊傳咗唔少嘅呢啲咁嘅嘢。而二狗佢食嘅呢啲嘢就係孫老太爺用福壽糕再整咗啲鮮血同埋其他嘅陰邪嘅嘢做出嚟。佢嘅目的啊，就係要控制二狗佢哋兩父子，等佢哋要聽話咁樣將個小朋友生落嚟。佢每隔一段時間就會等二狗佢哋兩父子去攞一次呢啲咁嘅嘢。如果佢哋唔聽話嘅話，咁就唔俾佢哋食啊。所以佢哋唔食嘅話，佢哋嘅煙癮一發作嘅話，簡直就係另一種折磨。我聽完二狗佢哋兩母子講完之後，亦算係將呢最近嘅呢啲事，即係發生啲咩事咁之類嘅，都搞清楚晒。二狗佢呢一排係咁匿住我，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講嚟講去，就係因為嗰個孫老太爺嗰條咁嘅死老嘢搞出嚟嘅問題。二狗如果嗰陣時聽我嘅話，同我一齊聯手咁樣搞掂呢件死老嘢嘅話，亦都唔會發生咁多咁嘅事出嚟。呢陣時，二狗佢跪喺我面前喺度喊個唔停。二哥啊，我真係好後悔，嗰陣時冇聽你嘅話，為咗嗰一箱咁嘅舊時金，做埋晒啲咁嘅蠢事啊！你呢陣時先知驚有咩用啊？二哥，我而家咁嘅樣。我仲有得救咩？有冇得救？我講嘅唔算。
我要你請教下啲高人先。你記住我講嘅嘢啊！呢2日千祈唔好做埋晒啲傻事啊！你老老實實同我踎喺屋企呢度。之後啊，我又對住黃嬸講啊，黃嬸，你去搵一條粗啲嘅麻繩過嚟，同我將二狗佢綁住，千祈唔好再俾佢食地上邊嘅嗰啲嘢啊！暫時安排好咗佢哋兩母女之後，唔係母子之後啊，我連夜咁樣去咗一趟個半步多嗰度，搵到咗契爺佢，亦將呢件事同佢講咗。契爺佢聽完之後，陰胎出世之日，亦就係你嗰個兄弟喪命之時啊！吓，契爺係咩意思啊？陰有陰規，陽有陽律。一個正常嘅胎兒，到佢出世，佢係冇你諗嘅咁簡單噶。一個嬰兒，佢嘅老豆老母賜予佢嘅只有肉體，而靈魂係要得到有人投胎轉世先至得。但係你兄弟嘅呢種情況，唔單止違背咗人倫，亦觸犯咗下界嘅陰律，所以係唔會有人投胎到去你兄弟嘅肚入邊。而嗰個孫老太爺想要有一個正常嘅後人嘅話，亦只有一個辦法，咁就係借命。借命？簡單啲嚟講就係將你兄弟嘅命借到喺個細路嘅身上邊，所以個細路出世嗰陣，亦就係你個兄弟喪命嘅時候啊！咁有冇可能可以喺個細路出世之前打咗佢啊？冇咁簡單噶，陰胎借命唔係一時半刻可以完成，胚胎嘅發育過程就係你兄弟條命借到喺個嬰兒嘅身上邊嘅過程。如果而家個嬰兒冇咗嘅話，咁你兄弟條命亦基本上冇咗成大半噶啦。咁即係話二狗佢冇得救？亦都唔係嘅。呢個命既然可以借，咁當然亦可以還啦。咁啦，你聽我講啊！呢幾日你去買啲上好嘅牛羊肉俾你個兄弟食，等佢好好咁養胎。等到個細路出世之後，我就有辦法將佢嘅命還返俾你兄弟啊！好，今晚到呢度先，多謝各位收聽 ，thank you 晒。我呢幾日係出咗去啊，所以冇更新到啊。咁而家返咗嚟啊嘛，繼續更新啦。咁啊，好多謝各位，thank you。